今日咧我要講咧第四生命轉化嘅第四我哋咧先有咧第一幅圖先啦第一幅圖咧我哋咧先咧解釋俾大家聽。呢一個圖咧係代表住咧我哋每個人咧都要轉化你同隔離嗰講，你而家唔係幾好樣啊！你要轉化，你要轉化。我哋咧轉化咧有好多人咧淨係話生命生命咧太模糊啦。我哋有冇生命我哋仲要點轉化我哋嘅生命咁咧我就即係經過咗咧好多年咧牧養教會咧就咧形成咗呢個圖第一方面咧，我哋嘅靈性咧要越嚟越更新而變化乜嘢係我哋嘅靈性咧？就係我哋同上帝之間嘅關係昨日你同上帝之間嘅關係係麻麻地嘅，但係咧今日你要同上帝咧要行近啲喎。聽日咧你要同上帝咧又改變成為一個新嘅關係聖經咧有4種嘅關係咧俾我哋咧嚟到前進嘅我哋咧唔單止咧係成為咧上帝嘅僕人，上帝就係主人。我哋咧並且要晉升咧成為咧真正，其實我哋已經攞咗，但係咧好多人享受唔到咧，就係我哋兒女同爸爸嘅一個嘅關係我哋嘅爸爸咧係富爸爸我哋嘅爸爸咧係擁有天上地下所有嘅嘢嘅爸爸我哋嘅爸爸咧同我哋嘅關係好嘅時候咧，你發唔發達梗係發達啦。但係咧有好多人咧進入咗教會咧，佢只係咧停留住咧一種咧僕人同埋主人主啊，我係要聽你嘅話，咁咧好辛苦好辛苦我覺得咧大家首先進入嚟教會咧，你就享受呢個屬靈嘅大家庭，享受天父嘅愛，同埋咧學習禱告，因為學習禱告就係學習咧伸手咧嚟到要求我哋嘅阿爸天父啊嘛但係咧好多人咧都唔識喎，唔禱告喎唔會詢問喎，唔會咧嚟到依靠我哋嘅爸爸喎，咁我哋嘅人生咧就好苦澀我哋嘅人生咧就好枯乾我哋嘅人生咧只不過做一個僕人，所以咧我哋要揾翻呢一種咧做兒女嘅權柄。咁咧唔單止兒女同爸爸之間嘅關係，我哋盼望咧我哋咧進深到咧好似咧同天父咧係一個朋友嘅關係，無所不談嘅大家享唔享受咧同你啲 peers 同你啲friend 即係一齊咧霎下，一齊咧即係我哋唔好摸杯底啦，摸果汁底啦咁樣我哋咧即係同佢哋咧傾通宵我以前咧教會生活裏邊咧啲弟兄姊妹咧開小組1個鐘頭，命定佢哋1個鐘頭咧係唔得嘅，佢哋一定咧超過1個鐘頭，跟住2個鐘頭甚至有啲小組咧係進入通宵傾偈嘅。哇，正唔正好正因為咧我啲係你嘅朋友我啲咧係你嘅同齊，我啲咧係你咧即係明白你心意嘅我哋要同我哋嘅天父爸爸咧轉成一個咧好似朋友之間嘅關係有乜嘢咧？我唔係打電話俾地上邊嘅朋友，我有乜嘢嘅時候咧，我就打電話俾天上邊嘅朋友，係咪有幾多人已經成為你嘅習慣？有咩事咧唔好揾陳牧師，有咩事咧你揾天上邊嘅朋友，係咪我話太少啦，太少啦，太少啦你同隔離講，有咩事唔好揾陳牧師，有咩事你揾天上邊嘅朋友，係咪因為有好多嘢我實在幫唔到大家而咧天上邊嘅朋友咧先至能夠咧聽你傾心訴聽你講你嘅故事，佢然之後明白你，並且咧施恩俾你。咁咧但係咧唔夠噶，我哋咧最頂層次咧，神期望我哋咧成為佢嘅新婦一個新婦同丈夫之間咧，佢哋係一個平等嘅關係，同埋係一個咧同埋一家人嘅關係。朋友咧永遠係愛人嘅你唔會咧即係永遠住喺你個朋友屋企，偶然間你出走就住喺朋友屋企。但係咧朋友嘅 property 始終咧朋友嘅產業咧永遠都係屬於朋友，我哋唔能夠掠奪佢嘅產業。但係咧我哋咧夫婦嘅關係咧當然係正常夫婦嘅關係你嘅咪即係我嘅咧，我嘅咪即係你嘅咧。其實聖經咧已經講過咁嘅説話父神係好樂意咧嚟到分享佢一切所有俾我哋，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未進到呢個關係，所以我哋仍然咧活喺一個非常之貧乏、非常之不豐盛嘅境況所以咧第一個
餅仔，就係我哋一定要追求靈性。靈性係乜嘢？就係我哋同天父嘅關係，係咪？你同隔離嗰個，喂，唔該你搞好同你天父嘅關係。嗱，第二個餅仔咧，我哋要轉化我哋嘅生命。我哋唔係淨係咧匿埋去祈禱啊，匿埋去讀聖經啊，匿埋親近主就夠啊！我哋咧要咧成為一個愛神愛人，並且咧喺人面前嚟到彰顯到耶穌基督啊！所以咧，我哋嘅品格要轉變，係咪啊？我哋每個人喺教會嘅門外咧，我哋仍然係罪人嚟嘅。但係當我哋有機會進到入嚟神嘅家咧，我哋開始咧慢慢咧，我哋變成一個義人，係咪啊？耶穌基督用佢嘅寶血洗淨晒我哋嘅罪，擦甩晒我哋一切嘅污穢嘅嘢，啊，讓我哋咧成為一個喺神眼中裏邊咧係乾乾淨淨、潔潔白白、毫無瑕疵嘅一個人。我哋咧就係咁樣啦。我哋咧就係行喺世人面前咧，我哋咧就成為一個聖潔嘅人，讓人咧見到我哋咧就見到耶穌基督，所以咧我哋咧生命轉化咧，大家千祈唔好話咧，喂，我哋咧即係翻到嚟教會，我哋咧淨係做一個叫做基督徒，好多人做基督徒咧最弊一樣嘢咧就唔似基督，咁我哋成日話我係基督徒喎，你係邊個啊？你係基督教嘅牧師。哇！有時咧，我都覺得呢個咧講法咧都唔係幾好。我哋咧最緊要行出嚟咧，人哋覺得我哋似耶穌基督，人哋覺得咧我哋品格上邊咧開始越嚟越好，越嚟越正。喺呢個香港社會裏邊咧，好難揾到呢啲咁好品格嘅人。嗱，神咧就要轉化我哋。所以你翻到嚟教會裏邊咧，你哋仍然咧有非常之多嘅壞習慣，要點啊？剷除佢。你同隔離我講，剷除你嗰啲壞習慣一啲都唔好留低翻落嚟，係咪啊？我哋嘅品格要越嚟越似耶穌基督。喺加拉太書嗰度話俾我哋聽咧，我哋要咧結出聖靈嘅果子，就係神嘅品格。我哋要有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哇！我哋咧要開始轉變。轉變咧成為一個咧有高尚品德嘅人。當然啦，你唔係做咧即係假冒為善喎，外邊睇起嚟咧就好似有高尚品德喎，但係咧裏邊咧污糟邋遢。我哋唔係，我哋係裏外一致嘅，係咪啊？我哋咧第三個餅仔咧，我哋生命嘅轉變咧，有好多人咧呢一方面咧係進入唔到嘅。佢又做到一個好人啊，佢又親近耶穌啊，但係咧，佢喺服侍上邊咧，佢係冇恩賜同埋冇能力，呢個咧就係好大嘅缺乏。上一個禮拜我同大家講生命轉化嘅第三嘅時候咧，我哋呢個羣體要成為乜嘢嘅羣體啊？哇呀，冇獎品送啊！就係先知性嘅羣體，係咪啊？我哋唔係淨係翻到嚟聽下牧師點樣講，將來我哋咧成為一個先知性嘅群體，上帝通過我哋嚟到向世界發出先知性嘅原意，讓世人咧跟從我哋咧行進光裏邊，同埋咧進入未來嘅豐盛裏邊。我哋一定咧要領受咧恩賜同埋咧恩膏，滿有能力。我哋咧神差派我哋嘅使命咧，我哋唔單止要往普天下去。我哋並且咧要手按病人，然之後咧讓病人經歷到上帝嘅醫治，係咪啊？有幾多人想要呢種恩膏啊？所以咧我哋要有呢一種嘅曙光咧，我哋咧真係咧唔係淨止我哋成為一個好人，我哋並且成為一個大能嘅勇士，係咪啊？你同隔離講，你咁嘅樣都可以成為大能嘅勇士啊！嗱，而第四個餅仔咧，就係我盼望咧，我哋咧新曙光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咧，我哋都成為領導嘅人，係咪啊？因為點解啊？因為咧主命定我哋咧將來與耶穌一同作咩啊？作王啊！作王就係領導同埋管理啊！我哋唔係好渣噶，我哋咧唔係咧乞兒啊！我哋咧而家只不過係乞兒王子啊！我哋將來會承受咧神一切嘅賞賜。並且忠心嘅話咧，主耶穌基督講個比喻啊，將10座城嚟到交俾佢
有幾多人諗過啊？將來有一座城交俾你喎？冇諗過啊，得前面一兩個諗過啊。哇！我哋咧要進入咧神一切嘅應許裏邊啊，將來咧神要將管理權咧交俾我哋啊。咁我哋咧喺今天嘅時候咧，我哋生命嘅轉化咧，我哋唔單止係品性好、靈性好，我哋咧唔單止有恩賜能力，我哋要作首不作尾，係咪？居上不居下，係咪？大家好似都唔係好想啊！不如我哋咧祈禱結束一齊食飯嚇，同啲新朋友咧食下啲茶點啊！唔係嘅啊！哇！我哋都要 all the way 走喺前頭啊！因為咧神等緊我哋啊！神唔會咧特登咧嚟到好多嘢咧，佢好想我哋做，唔係佢親自做。佢能唔能夠親自做？佢絕對能夠親自做。但係咧，神俾榮耀我哋啊，讓我哋嚟到做，讓我哋咧行喺社會同埋行喺世界嘅前頭。然之後咧，將來咧神咧得着榮耀嘅時候，我哋都一齊嚟到得榮耀啊！咁咧，我盼望我哋咧生命轉變有呢4個環節裏邊咧，都有一個平衡嘅發展。當然有啲人咧有專長出咗嚟啊！哇，唱歌好勁啊，好有恩賜啊，有先知性啊，但係咧品格係一塌糊塗嘅咁啊唔得嘅。所以右邊嗰度咧就係成為我哋要 become 一個神所期望嘅有品性有靈性嘅人。行動嗰方面咧就係我哋將來我哋都要做，但係咧做咧係好有策略性嘅嘢，就係有恩賜嘅嘢同埋有帶領同埋管理嘅嘢，係咪？咁咧，而我哋嘅 foundation 咧，我哋嘅根基就喺中間嗰度啦。我哋咧要成為咧以基督為我哋中心嘅一啲人，係咪啊？我哋咧稱為基督徒咧，我哋心中冇基督咧，好弊喎。大家問下良心，你有冇基督喺你嘅心中咧？有冇時常以基督嘅心為心咧？有冇咧？好多時候特別咧發出埋怨嘅時候咧，有冇諗到耶穌基督先？定抑或埋怨耶穌基督？我哋嘅 foundation， 我哋嘅根基咧就要放喺耶穌基督嘅身上，而我哋咧亦要將我哋嘅根基建立喺我哋嘅禱告生活上面。所以咧1個小時嘅禱告咧，其實係我哋每一個相信耶穌基督咧，每日應該做嘅嘢。我哋都要成為一個有根基嘅人。我哋咧亦都勤讀聖經，我哋咧要咧倚靠聖靈，而最後一樣咧成為我哋嘅根基咧，就係我哋嘅教會。有好多人咧冇穩定教會嘅生活咧，你係冇根基嘅，你係飄來飄去嘅。好，咁咧而咧神命定我哋咧一個咁轉化，成為一個又有靈性、又有品格、又有咧專長、又有咧恩賜、又有咧管理領導嘅能力。佢一定有嘢俾我哋做，呢個咧就係上帝要俾大家嘅異象同埋使命。咁咧如果近啲咧，就係會俾一啲嘅目標。所以咧今年你千祈唔好成為一個唔知定嘅人。今年咧我哋開始進入豐收嘅時候，你有啲短期嘅目標，你要咧將咧身邊嘅人咧帶進主耶穌基督嘅國度裏邊。Amen。咁咧我哋咧有呢一個嘅圖咧，咁我哋咧睇一睇啦。原來咧，我哋嘅耶穌基督喺呢4方面咧，係彰顯父神嘅能力同埋榮耀出嚟，而佢亦好期望我哋喺呢4方面咧，跟着耶穌嚟到走。我哋一齊咧，首先讀呢一段嘅經文先啊，《路加福音》2章一齊讀。他母親對他說：我兒，為什麼向我們這樣行呢？看啊，你父親和我傷心來找你。耶穌說：為什麼找我呢？豈不知我應當以我父的事為念嗎？呢一段呢，就係耶穌基督咧12歲嘅時候，佢第一次咧開始咧上耶路撒冷上聖殿咧嚟到去敬拜神。咁咧佢就走失咗幾日。咁咧跟住咧爸爸媽媽咧就揾佢啦，揾佢之後咧就有些少咧即係責備啦。媽媽同佢講：我兒為什麼向我們這樣行呢？看啊，你爸爸和我傷心來找你。哇！唔見咗個仔喎，爸爸媽媽好傷心。
咁咧，但係咧，耶穌咧講呢句説話，如果我哋今日講咧，我哋個個爸爸媽媽咧都可能頂唔順嘅。豈不知我應當以我父係邊個父啊？另外一個爸爸嘅事為念啊！哇，激唔激氣啊？嗱，但係咧呢一件事咧，證明咧耶穌基督咧做小朋友嘅時候咧，佢完全知定啊！佢知道咧地上冇錯有爸爸媽媽，知道地上面咧有家人親密嘅關係，但係咧佢就已經開始學習以天父嘅事為念，即係話以神為中心嘅一個人生。係咪？你同隔籬講，你要以神為中心啊！啊，好多時候唔係噶，我哋一以世界為我哋嘅中心，以我哋嘅事業為我哋嘅中心。啊，有啲人咧以我哋嘅配偶為我哋嘅中心，有啲人咧以男朋友為我哋嘅中心，有啲人以女朋友為我哋嘅中心，有啲人咧以兒女為我哋嘅中心。但係咧，我哋一睇耶穌基督，佢由細個佢已經知道，我哋要以我哋嘅阿爸天父為我哋嘅中心。哇！以至到咧。佢一路嘅成長咧，聖經咧，即係其實喺2章喺個嬰孩嘅時候咧，已經描述啦，佢咧神和人喜悅嘅心咧一齊嘅嚟到增長。我哋咧好可能咧喺世界裏邊咧得咗好多人嘅讚賞，喂，你好成功喎，你事業好成功喎，喂，你人生好成功喎，但係咧我哋同父神係冇任何嘅關係，呢個係極大嘅可惜。所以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咧從耶穌基督嘅身上咧，佢一定專注佢嘅靈性建造，而佢嘅靈性建造咧就係將焦點永遠放喺天父嘅身上，冇離開過天父，直至到喺十字架嘅時候，佢先經歷到咧，佢同阿爸天父嘅分離，佢日日都與天父喺埋一齊。所以咧，佢嘅每日嘅生活係點啊？次日早晨，天還未亮嘅時候，耶穌就出來咧，去到曠野，在那裏禱告。哇！佢一朝頭早咧，唔係去 call 個電話揾女朋友喎，唔係咧去搞其他嘢喎，唔係咧去煩世界上面嘅事情。去朝頭早嘅時候咧，去到曠野。佢都嫌咧自己屋企可能四圍都嘈啊，有好多雞鴨鵝聲音啊，咁咧要走到曠野一個寧靜嘅地方，喺嗰度咧嚟到去禱告阿爸天父。今日咧我哋咧好多人咧都有一個藉口啊，有個藉口，喂，我哋好忙嘅，喂，我哋咧琴晚咧做得好夜嘅。我話俾大家聽，個世界咧只有越嚟越忙。你同隔離都講啦，你只有越嚟越忙嘅。年輕嘅朋友可能咧忙住打機啦，我都曾經咧被遊戲機咧捆綁。你唔覺得佢被捆綁啊？你覺得你好開心啊？哇！贏啊贏啊贏啊！好興奮啊興奮啊！好享受享受啊！好快樂。但係咧，其實我哋被捆綁。所有嘅捆綁咧，其實咧都係一種喜樂嘅捆綁。如果苦嗰啲嘅捆綁咧，通常咧都係因為你犯罪作惡，你真係拉咗你坐監嗰啲。如果唔係咧，魔鬼而家好中意用軟性嘅嘢嚟到捆綁。趁你喜歡嘅嘢咧，佢就會加強你，跟住咧你就會墮入嗰個捆綁，一路捆綁你咧10年8年，有啲人捆綁咗成世。今日咧我哋要從呢啲嘅捆綁裏邊出嚟。有啲人咧過慣夜生活，呢一代咧魔鬼咧完全咧將我哋嘅生活翻轉。我相信咧電燈未發明出嚟之先咧，哇，個個都係早瞓嘅。早瞓咧，然之後早起身。但係咧呢一個嘅世代咧，哇！當越能源咧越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嘅生活咧就被塑造、被翻轉。哇！夜生活連我哋嘅傳道人我啱啱今朝咧即係睇個 WhatsApp 咦？半夜1點鐘有個人打個 WhatsApp 出嚟，跟住咧有個人同佢講，佢話乜你咁夜都唔瞓覺？咁我個人話。你都冇瞓覺啦！哇！咁我哋起身嘅時候點啊？朦朦鬆鬆喎。正話咧，耶穌基督唔係耶穌嘅。頭先石牧師一開波嘅時候咧，就講我哋朝頭早要點啊？求保護祈禱啊！大家即係睇一下自己嘅生活啦。你起身嘅時候點啊？你起身係點啊？嗱聲咧換2件衫，跟住就出門口啦，去翻工啦，去翻學啦，say hi耶穌都冇。今日呢個世代咧，其實咧就令到我哋點解進入唔到豐盛咧？
因為咧魔鬼用好多軟性嘅嘢嚟到捆綁我哋，翻轉我哋嘅生命，翻轉我哋生活。今日我哋咧祈禱塔設立嘅教會咧，我哋仍然有相當嘅弟兄姊妹咧，我哋係第一冇乜祈禱，第二咧我哋好少可係朝頭早祈禱。弟兄姊妹，我盼望我哋有曙光嘅人，曙光係幾時出嚟啊？你同隔離講曙光係朝頭早出嚟嘅。你千祈唔好呃人話曙光喺晚上出嚟。哇！朝頭早咧，你已經求咗保護；朝頭早你發出大能嘅禱告；朝頭早咧，你已經將所有嘅憂慮交託俾耶和華。你嗰日咧就有一個得勝嘅一日，係咪？但係你朝頭早都唔會親近神，你朝頭早都唔要父嘅事為念，亦唔交託俾佢，你嗰日其實係好麻煩。你嗰日咧係絕對咧面對好多問題，因為魔鬼係唔會放過我哋嘅。特別喺末後呢個世代咧，係災難忽然發生啊！跟住咧，你唔知定睇下，天父啊，點解你俾呢單嘢我？點解俾呢啲災難我？唔得噶！我哋咧知道咧，上帝係愛我哋嘅。耶穌基督咧講大災難嘅時期咧，佢話你哋逃走嘅時候咧，你可以祈禱啊！祈禱乜嘢啊？唔好遇見冬天，又唔好遇見安息日。佢嘅意思係乜嘢呢？原來呢，你唔預見呢啲嘢呢，你都可以發出禱告。如果你知定呢，你就朝頭早。如果有個人催債啊，因為講笑啫。如果有個人催債，主啊，今日唔好俾我預見個債主。哇！如果咧有一啲人呢，你已經拒絕咗男女朋友，已經分咗手啦，你唔想再俾佢纏住。主啊，唔好俾我預見前度嘅男朋友、前度嘅女朋友。主啊，唔好俾我咧遇見惡人，主啊，唔好俾我遇見交通意外，主啊，唔好俾我遇見大災難。哇！原來咧主耶穌基督已經教咗俾我哋，但係咧我哋唔知定啊！我哋每日一起身都迷迷糊糊咧就衝入個災難裏邊。你話係好弊啦！我哋今日咧要起嚟，我哋要有曙光嘅人咧，我哋要自己帶俾自己曙光，係咪啊？開始我哋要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夜晚唔好搞咁夜啦。我哋朝頭早起嚟嘅時候，第一件事，嗨，天父爸爸，嗨，主耶穌，嗨，聖靈。今日我要首先咧禱告啊！我每日咧都同師母咧都為家人禱告嘅。我嘅禱告咧包括咧保護咧我兩個喺 LA 嘅兒女。我嘅求保護禱告咧，唔單止咧保護佢哋嘅靈與魂與身子，保守佢哋嘅心思意念，並且叫佢哋免咗水火地震冰雹賊人之災。叫佢日間有平安，夜間有平安，叫佢咧朝頭早咧唔好遇見那惡者。係咪啊？夠唔夠安全啊？有咩漏咗？夜晚。夜晚求保護，我就求主差派天使喺門口一個天使，窗口一個天使，保護佢哋出也平安，入也平安，保護佢瞓覺唔好發惡夢。哈利路亞，佢哋就好安全啦，係咪？但係好多時候我哋都唔會，跟住我發生咗事嘅時候點啊？我哋就埋怨天父。其實天父好愛我哋，天父一切嘅智慧同埋恩典咧，已經記載喺咧聖經裏邊，但係我哋冇跟住嚟做，我哋係唔會有曙光嘅。所以第一件事，你同教練講，喂，你要翻轉你嘅生活啦，你唔好出咁多夜街啊，你要朝頭早一早起嚟啊，係咪啊？咁有啲人咧話，喂，我朝頭早起嚟就禱告，我嘅禱告係朦朦鬆鬆嘅禱告有幾多人係咁啊？第一個禱告都唔知自己禱告啲咩，你都要禱告我第一個禱告咧，我都唔知自己講乜嘢嘅時候，我最好就做方言禱告，因為我唔知道我自己講乜嘢，又唔會諗住我自己講啲乜嘢嘅時候咧，哇！我就要方言禱告啦。方言禱告咧，總然自己都唔知啊，但係上帝知，係咪所以我哋呢一間教會咧，我哋按照聖經所講嘅方言嘅禱告就係靈嘅禱告，神是個靈，神係聽到嘅，係咪我哋咧有呢一個嘅相信咧，我哋比咧一方面，我啲唔禱告嘅人咧係更加有福嘅。第二咧，比一般咧唔信嘅禱告嘅人咧，我哋更加有福。點解咧？唔信你要諗下，今日有啲咩為咩禱告咧？你哋諗一大輪，跟住咧你就已經唔識得禱告。
但係咧方言禱告咧，你就唔使諗嘅，就出口就講啦，出口成文啊，唔係講粗口啊。嗱係咧，一出口嘅時候，哇！神嘅靈咧就聽到我心靈嘅禱告。方言嘅禱告就係我哋從心底裏邊發出嚟至真至誠嘅禱告。上帝係個靈，我哋要用心靈誠實去敬拜佢。敬拜咧包括埋禱告。我哋咧就用心靈咧咁樣同佢溝通。哇！佢就明白我哋。而咧我哋所禱告出嚟咧，亦原來咧上帝已經快快嘅答應我哋。所以你千祈唔好限制你自己，你要成為一個禱告嘅人，成為一個咧早起嘅人，成為一個上帝有保護喺你身上嘅人。Amen？我哋咧唔單止咧有美好嘅靈性，朝頭早嚟到建立，我哋咧並且要成為一個有品格，被耶穌嘅品格嚟到塑造。而耶穌品格嘅塑造咧，就係來自天父嘅。我哋一齊讀呢一節嘅經文啦。我是 Amen。耶穌描述自己同父神嘅關係咧，我係真葡萄樹，天父栽培緊佢，天父澆灌一切嘅恩典喺佢身上，澆灌啟示喺佢身上，澆灌聖靈喺佢身上，佢就咁樣咧嚟到被塑造、被栽培。如果更加具體咧，就係咧上帝會吩咐佢嘢嘅。當上帝咧有嘢要講嘅時候咧，就通過佢嚟講。呢一個咧，呢一節嘅經文咧係非常之好嘅。我哋一齊讀出嚟啊！我在父裏面，父在我裏面，我不信我嗎？我對你們所說的話，不是憑着自己說的，乃是住在我裏面的父做他自己的事。哇！原來咧耶穌基督所講嘅嘢唔係佢自己講喎，原來天父第一喺佢裏邊。第二，佢容讓天父藉着佢嘅嘴巴嚟到去講出上帝嘅話語。第三，佢話咧，乃是住在我裏面嘅父為做他自己嘅事。哇！原來咧上帝要做嘢咧，通過耶穌基督，然之後施行出嚟。呢個咧就成為一個咧，我哋應該咧咀嚼同埋要明白一個嘅重要嘅真理。今日我哋要建造自己嘅品格咧，有好多人咧用紀力。紀力咧就係，我要朝頭早咧一早起身，我要朝頭早咧，我要每日咧去行善，我要咧去幫助人，我要咧守時，我要咧做個有品德嘅人。有幾多人咧用咁嘅意志力嚟到幫助自己做好人？係好辛苦。你做過咁嘅基督徒未啊？牧師又加多樣俾我哋啦。哇！跟住我哋要做乜？跟住咧頭先報告Frank 又話俾我哋聽啦，禮拜六要做咩啊？咁有好多人唔願意都話去啦咁樣。哇！好辛苦啊！當教會越嚟越大咧，咪即係多啲嘢做咯，係咪？哇！地方越嚟越多，所以有啲人話唔好搞咁多嘢啊！牧師你唔好搞咁多嘢因為佢用一個紀力嚟到去做，好辛苦。做一個好媽媽辛唔辛苦啊？好辛苦。一講起咧媽媽嘅時候咧，我雖然咧冇媽媽嗰種嘅即係經歷同埋心腸，每一個媽媽都做得好辛苦。因為咧，如果係用做嚟講，哇！你諗下做20年啦，有啲人中國人咧話咩？養兒100歲，長憂99。好坦白啦，好多爸爸係冇憂慮。哇！多數咧落喺咧媽媽嘅身上，媽媽咧長憂99。我最近咧先至有多少少擔憂我兩個女。咁咧由細個長大咧咁咧我都冇乜擔憂嘅，因為成日咧用發出大能嘅禱告成日舉手禱告嘛，一唔聽話就發出咁佢哋咧就好聽話咁咧好多時候咧，我哋用紀律嘅人咧，我哋咧就會好擔憂，我哋咧要好努力做，哇！擔心到咧自己咧不得了我哋做好多嘢咁我都遇過有一個咁嘅信徒，佢話我信咗4年，我覺得好辛苦有幾多個弟兄姊妹有咁嘅弟兄姊妹啊？你做基督徒做得好辛苦嘅？冇，即刻唔敢講
嗱，其實咧，聖經俾我哋咧非常之好。神俾我哋咧唔係叫我哋去做，神俾我哋咧要我哋成為似耶穌基督嘅人。如果我哋要學做基督嘅人咧，係非常之辛苦啊！基督點啊？哇！佢犧牲自己喺十字架。你問下我哋自己，我哋可唔可以釘喺十字架？少少碰釘我哋都唔想啦，何況要釘喺十字架上邊？我哋係唔想啊！哇！跟隨耶穌基督啊，朝朝早走去曠野喎，哇！走去獅子山腳嗰度咧嚟到靈修喎，哇！好辛苦啊！哇！又要去幫人喎，又要去探訪喎，又要咧孭埋人哋咧嘅重擔喺我哋嘅身上。如果咧循律法啊，從做嗰度咧嚟到出發咧，我哋係非常之辛苦。但係咧，耶穌基督咧，佢從來冇話辛苦。耶穌基督嘅巧妙係咩啊？父喺我裏邊，我要講嘅說話咧，係父藉着我嚟到講。跟住咧，我要做嘅嘢，上帝要我做嘅嘢，係父上帝去做。哇，正唔正啊？你嘅人生咧就開始進入一個 supernatural 嘅人生啊！點解 supernatural？因為我哋嘅天賦係 supernatural 噶嘛，係咪？哇！你話要咧成日咧祝福人喎，成日握手喎，成為咧要咧我哋要成為一個 prophetic 嘅 community 喎，成為咧先知性嘅群體喎，我哋邊有咁多話講啊？原來神好想我哋咧成為一個器皿，呢個器皿咧，當我哋咧能夠倒空自己喺神嘅面前，容讓上帝、容讓聖靈嚟到做佢要做嘅嘢，你就開始似耶穌基督。其實好簡單。好簡單咧，你每日咧唔好諗住做，你每日從上帝嗰度揩多啲油。上帝，我好中意你啊！上帝，你嚟做啦，嗲一下我哋嘅阿爸天父。今日要做啲乜嘢話？好冇能力啊！上帝，你出手啦！哇！我又要去探訪呢個病人，呢個病人死梗啦，我根本咧冇能力嘅。上帝，你一定出手。跟住上帝話：咪用你隻手咯。咁我哋就用我哋隻手去 touch 佢，去觸摸佢。然之後禱告，哎呀，我都唔知點講啊，好冇信心禱告。跟住你就聖靈啊，你充滿我，充滿我。要講咩？跟住聖靈咧就爆咗出嚟。聽日就起來行走啊！哇！你咧就唔好諗啦，即刻話咧，聽日你起來行走。跟住個個鬧到你死啊，因為佢哋都唔相信佢會起來行走嘛。結果聽日事情真係咁樣發生，父上帝又得着榮耀，我哋咧點啊？又得着榮耀喎！哇！我哋嘅人生開始進入咁嘅時候咧，你話快唔快樂啊？係非常之快樂啊！哇！跟住你兒孫滿堂啊，越多仔女咪即係越煩咯嚇。咁咧，但係咧你完全容讓聖靈喎，哇！開始咧讓你嘅口嚟到講一啲唔好咒詛，祝福佢。哇！呢個咁難搞嘅人，呢個係做特首嘅。因為通常我啲特首好麻煩噶嘛，哇！呢個好難搞嘅人啊，做咧總裁啊，因為總裁都好麻煩噶嘛。哇！呢個人咧好麻煩啊，你就祝福佢。哇！原來咧上帝咁樣使用我哋啊，我哋輕唔輕鬆啊？我哋就開始好輕鬆。我哋咧千祈唔好靠己力，我哋每日咧最緊要親近神，我哋容讓聖靈去充滿我哋。而家聖靈已經住在喺我哋裏邊啦。問題咧，我哋有冇讓佢充滿我哋？充滿到一個地步咧，佢要講佢要講嘅嘢，佢要做佢要做嘅嘢，係咪啊？所以我哋每日咧要被聖靈充滿。你同隔籬都講你要被聖靈充滿啊！我哋咧睇咧耶穌基督咧，佢話到那日你們就知道我在父裏面，你們在我裏面，我也在你們裏面。耶穌基督要父神喺佢裏邊嚟到彰顯父神嘅品格出嚟啊！而咧耶穌基督亦教導我哋咧，耶穌基督喺我哋裏邊。我哋要做一個基督徒，其實係要彰顯耶穌基督出嚟，係咪啊？我哋唔係要扮，我哋唔係要做，我哋唔係要憑己力，而咧我哋實際要做嘅係點啊？你們若遵守我嘅命令，就常在我裏面，我嘅愛裏，正如我遵守了我父嘅命令，常在他嘅愛裏邊。啊！我哋讀到聖經嘅話語咧，我哋咧就係遵守聖經嘅話語。通常咧聖經嘅話語咧，佢唔係一啲好具體嘅，佢係俾我哋咧一啲嘅原則。我哋開始要改變我哋嘅態度，我哋咧嚟到進到咧耶穌基督嘅教導同埋佢嘅原則性裏邊。哇！我哋就開始去享受咧
上帝嚟去做嘢，係耶穌基督嚟去做嘢，係咪啊？我哋咧繼續睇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咧亦要進到咧耶穌基督所領受嘅恩賜能力。嗱，好多人咧以為咧耶穌基督咧，因為佢係全能嘅真神啦，佢又無所不知、無所不在、全能嘅真神，佢做嘢咧要靠佢自己。嗱，我哋睇一睇呢段經文，我哋一齊讀出嚟。神怎樣以聖靈和能力膏拿撒勒人耶穌，這都是你們知道的。他周流四海，凡事醫好凡被魔鬼壓制的人，因為神與他同在。嗱，呢度咧係《使徒行傳》去記錄咧，耶穌基督係靠啲乜嘢？咁咧原來係靠聖靈同埋佢嘅能力嚟到去膏抹耶穌基督。咁以至到咧佢周流四方咧，可以行善事，可以醫好人，可以咧趕出污鬼出去。今日咧我哋唔好再靠我哋自己嘅己力啊！我哋每日咧喺神面前就要領受聖靈嘅能力，讓聖靈嘅恩膏咧時常咧嚟到膏抹我哋。哇！我哋咧就滿有恩膏同埋能力。所以咧一陣間聚會我哋花少少時間又請朱元老朱長老咁樣咧，即係俾你我哋咧新歪社素有恩膏嘅音樂，跟住咧我哋咧喺神嘅面前等候，我哋謙卑話俾聖靈聽，我唔靠我自己啊，我做幾多善事都做唔出啊！聖靈你充滿我，幫助我，俾聖靈嘅恩賜同埋能力我，以至到咧作成上帝嘅功。咁當然有啲人話咧，咦，好可能呢一次你未必咧即係施行到出嚟啊！咁我哋咧要繼續吞我哋。問題唔喺上帝嗰度，問題唔喺聖靈嗰度，問題係我哋預備好我哋自己。耶穌基督滿有聖靈嘅能力咧，回到加利利，他的名聲就傳遍了四方。今日我哋唔係要用我哋自己嘅宣傳嚟到達成啲乜嘢。今日如果咧我哋咧每一個人成為咧合用嘅器皿，上帝你嚟使用啊！哇，開始有好多人就會被吸引。新曙光咧，再唔需要咧點樣去宣傳好多人咧慕名而嚟啦。好多人咧唔係因為我哋呢一個人，而係因為我哋呢個人能夠彰顯到主耶穌基督，係咩？我哋咧第四方面咧就係耶穌基督咧，佢點解咁有能力？佢只係做咗3年半，佢就走咗啦。跟住咧留翻落嚟就我哋去做啊。但係佢嘅影響力咧係直到如今21世紀，有超過21億嘅人口咧係相信耶穌，並且咧係彰顯到主耶穌基督嘅美德出嚟。咁咧而耶穌基督咧佢嘅領導咧係絕對我哋咧仿效嘅。我哋咧睇見咧第一神命定佢嘅身份係咩啊？佢將要為大，稱為至高者嘅兒子，神要將大衛嘅位給佢，佢要作雅各家嘅王，係直到永遠。哇！原來咧佢耶穌基督出嚟咧，雖然咧降生喺馬槽上邊，雖然咧我當時候咧冇乜人探訪佢，只有啲牧羊人係有東方嘅咧博士嚟到探訪佢，但係佢點樣？佢係一個王，所以咧佢嚟到呢個世間上邊咧，佢走下咧就成為一個領導者。今日你同我咧喺主嘅命定裏邊，我哋都要作王，我哋咧都要作領導。聖經話俾我哋聽，遵行耶和華嘅誡命咧，我哋作首不作尾。所以你將來你唔使咧擔心升唔升職啊！你如果有信心行喺主嘅話語裏邊咧，你係必定被提升嘅，係咪啊？如果你又好品格，你又聽從耶和華嘅命你同上帝有美好嘅關係，你越絕對唔使擔心。神要任命你作首不作尾。所以喺呢個範疇裏邊咧，我哋咧將來咧都要被聖靈大大嘅更新同埋充滿。主耶穌基督去進入佢嘅命定裏邊咧，佢信心充足咁樣宣告出嚟。耶穌說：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哇！原來佢就係領袖，佢就係方向。你跟我啊，我指條路俾你，因為我就係道路。今日耶穌基督已經喺天上邊，神將呢個權柄交俾你同我哋就指條
光明嘅道路，唔係指黑路啊，似條光明嘅道路帶領好多人嚟到去到父嗰度。今日我哋唔好錯失我哋呢個機會。當主耶穌基督咧臨走嘅時候咧，佢話俾我哋聽，佢話咧叫我哋咧使萬民作耶穌基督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咧給佢哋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哋都要教訓我啲人嚟到遵守，我就常與你哋同在。今日耶穌基督遺留咗一個方向，呢個大方向就係我哋每個人都要行嘅大使命。我哋要學習耶穌基督，我哋所領受到嘅嘢，我哋嚟到執行出嚟，我哋嚟到去教導其他嘅人，讓我啲人作主耶穌基督嘅門徒，讓我啲人嚟到去向住呢個主俾我哋嘅方向，我哋帶領住佢哋，就咁樣，我哋進入極其豐盛嘅人生。Amen。讓我哋一同嘅站立。